Hello，走嚟練習。今日係26年3月2號啦，好快，星期一。北京不覺初14啦，個農曆年嘅日子就差唔多過啦，要翻工都開始翻工啦。咁今日練12至2啦，咁想走出嚟咧喺個鏡度觀察身體每個肌肉嘅流動嘅變化。咁咧呢排練習咧，你見到我企喺度嘅腳掌咧，其實係靚仔咗嘅。咁而家啲力咧點樣去上翻去前半 part 呢一度咧，去揾到去幫助咗我多年嚟解決唔到嗰個一位啦，咁同埋都去思考緊自己本身係 O 腳個問題，揾翻嗰個力點啦，似翻一個正常嘅腳，唔係 O 腳嘅狀態。咁而家落靚咗，你見到個膝頭哥啊、盤骨個走位咧都穩定好多。不過佢會引申到我個盤骨呢度咧，佢又要再你調一調。不嬲呢邊都有問題，呢度咧開始你感覺到佢會靈活多咗。今日已經係第5次啦。咁我琴日好乖剪咗第三次嗰段片，咁嚟緊第4、第5，咁過埋。今日我會再剪埋佢，咁乖乖地記錄住自己嗰個流程，呢度再引到呢度。其實身體每個地方都互相牽引住，咁咧去不斷去改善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我要開始啦。好啦，制止自己，唔好再做啦。